大家好啊，我係琴妍老師。咁咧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咧就講解下關於一個國畫嘅一啲小技巧嘅。咁其實我哋畫國畫咧，其實特別係山水畫，不外乎咧就係山石同埋樹木啦。咁其實關於呢個石頭嗰度咧，咁其實咧就想同大家咧就係講解下石頭嘅畫法。咁喺國畫嘅嗰個概念入邊咧，其實我哋咧就有一個口訣咧，就叫做石分三面。咁其實講緊咧就係一個色仔立方，我哋咧就會見到咧就係一、二、三個面。咁點樣可以令到咧就係呢三個面會由一個平面變成立體咧？咁我哋就需要有啲可能係分界線啦，同埋咧就係有兩個呢兩個面咧，我哋可能係做一個陰影俾佢。咁我哋咧係畫呢個咧就會係運用喺我哋畫石頭嗰方面嘅。咁平時我哋有畫石頭啦，譬如話我哋畫一嚿扁扁地嘅石頭。咁呢個扁扁地嘅石頭點樣可以體現到有三面出嚟呢？咁其實大約咧，大家隱約咁樣睇唔睇到？可以咧就透過一個陰影去做到啦。咁當我打咗一邊嘅陰影之後咧，其實呢度咧個頂就會係一個光源位。咁個光源位我哋就變成一面啦。咁呢個陰影位就第二面啦。咁呢一度咧，其實側邊呢一度咧，其實即使我冇任何嘅線條或者做咗線條俾佢啦，咁呢度就係第三面啦。咁就會形成咗咧一嚿石頭出現。咁如是者咧，我哋就透過呢一個原理咧，我哋就可以咧就係畫唔同形狀嘅石頭咯。係啦，咁大家咧，如果根據呢個原理學習到未啊？呢個咧就會係第一面咯。咁而家呢當啦，呢一度咧就第二面。呢個位置我打唔打陰影咧？其實我哋都會做嘅。咁我哋咧都會做一啲순線。其實加咗순線之後咧，係咪覺得有唔同咧？就會將呢一嚿石頭同前面嘅石頭嗰個距離感拉開咗，咁個立體感就會加強咗。咁呢個就係第三面啦。咁我哋咧其實變咗咧喺好多時國畫入邊咧，其實呢個石頭嘅畫法咧，基本上咧就係基礎嚟嘅。咁就係一個好多嘅基本，我哋做可能有啲大石啊、細石，甚至乎係畫一座大山，係啦。咁呢一座大山咧，其實都係一樣咁嘅原理。咁我哋咧就會係可能會有個輪廓啦。又透過순線做一個立體感咯，咁就會一路咁樣透過순線係做一個立體感出嚟。咁呢個순線其實亦都係等於頭先所講嘅石分三面啦。就係經過一啲순線將佢變成有一邊、兩邊、三面，係啦，同一個原理咁樣做嘅。係啦，今日呢個關於山石方面嘅課堂咧，就到此為止啦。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其他嘅小知識啦。